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咁就啲人就問我嘅，咁佢就話個冒險商店咧，即係今日呢一個新嘅活動啦。咁我就今日 full set 全部都掃晒，咁我就計咗條數嘅，條數亦都係叫做合理嘅。咁你 full set 掃晒嘅話咧，其實就你圖紙同埋手冊係500，係攞咗500啦。咁然之後，仲有個加速器，即係個通用加速器，我全部立晒啦。咁 total 就攞咗663.25個鐘頭啦。咁就鑽石就有73000，咁佢英雄裝備經驗值就有10240，咁佢錘仔就有76，咁黃金就159，咁奪寶奇兵嘅嗰個框咧就係2000分嘅啫，就呢個係數嘅。咁呢個兩個寫人城堡，我亦都想同大家講啦。係服嘅，係個價錢係唔撚值，仲貴過上一次嘅嗰個活動嘅城堡啦，就唔好買，真係唔好買，因為佢係 total 係加2% 嘅攻擊力嘅啫，其實就唔數。咁其實我哋玩活動要計數啦，就係要計佢值唔值。唔係話要追求佢靚唔靚，即係譬如話你攞35000個幣，咁其實你係可以轉化到攞到好多其他嘢啦。咁呢隻獅子我亦都係冇乜興趣啦，同埋呢個行軍我亦都冇興趣咧，因為個問題就佢淨係加嗰個單人打怪出征速度咧，其實呢個屬性對於我哋嚟講係冇乜作用嘅，咁所以就冇呢個必要性咯。咁好啦。咁呢個名牌又係多撚餘啦，係咯。咁我與其嘥2000個幣買啲加唔到屬性或者係用唔到嘅嘢，咁其實就冇乜必要嘅，係啦。咁同埋我呢個 moment 我都講嘅，因為我而家係去到一個叫飽和期啦，只不過係寶石升級去14、5定係幾多咁解啦。咁因為我都 kick 嘅呢一轉啊，因為上次就玩到嗰龍啦，就一炮過。咁多裝備用住咗咧都棘手嘅，今日搞撚到咧，而家咧要夾分上去嘅話咧，就唯有靠加速器啦，真係純練兵啦。咁因為始終我其他嘢我想用住，但係我冇咁撚多傳說裝備啊。咁呢個係我唯一棘住嘅最大問題，唔係我唔撚想用，係你真係冇咁撚多裝備俾你去用啊嘛，係嘛？呢度都係講緊100件都唔撚夠，係咪先？跟住呢2件裝備，佢都搞撚咗我成40幾件去咗啦。咁我邊度有咁多裝備可以熔鑄咧？係咪先？同埋佢係硬隙，當你要熔鑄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硬隙要求你咧，你要去鍛造啦，專精去到12級之後先可以做到啦。咁呢度熔鑄5件，再嚟就係鍛造2件，咁一件搞一件裝備我都要7件嘅嗰個傳說裝備，咁我根本都唔夠。當我呢個下個禮拜再攞埋，其實都係一個有限數啦，頂籠都係攞多20件啦。咁我20件亦都係搞唔撚到幾多件裝備再熔鑄上去嘅，咁變咗我自己唯有真係純粹係 just for 係靠錘仔啦，秘銀又唔多啦，封晒頂都係我諗用100零個。或者100幾啦，咁其實呢度係唔會攞到幾多分嘅，因為你計到數就你玩撚到啲嘢爆撚咗級咧，其實係好撚鉗嘅。即係譬如話你未滿鍛造就好啲啦，咁我覺得裝備滿撚埋鍛造亦都係棘手頭痛啦。咁呢個就係我面對緊一個最大嘅一個問題啦。咁所以變咗我自己呢個 moment 我可以。KVK 係升到級嘅嘢咧，其實真係得寶石領主、洗練、錘仔、秘銀少量啦。咁關鍵核心都係攞練兵啦，因為我計過條數都係講緊得個幾千，即係幾千萬分咧。其實就個作用唔係話特別大嘅，真係要靠練兵啦。上次練兵都練咗1.3。即係練咗成 B 嘅分數啦，咁亦都係誇張嘅，因為部隊都練咗過百萬啦，100幾。咁我呢一鋪亦都係唯有係
得一個方法，就係講緊練兵。除咗練兵都係練兵噶啦，我已經係別無他選。除非你話唔係喎，跌多100件傳說裝備俾我，咦咁啊唔同，咁樣就唔撚同玩法啦，係咪先？咁而家問題就係冇嗰下你係好棘手啊嘛，係嘛？你好多錘仔都冇用嘅，你因為你鍛造去到神話之後咧，你係硬 quick，佢係要求你燒裝備嘅。你冇裝備，你有10000個錘仔，你都係得咁睇，係嘛？好睇唔好玩嘅，係俾你睇到，但係你係用唔到先至一個最大問題啦。咁佢呢一度咧，大家亦都係棘落去望啦。咁佢係會有個等級值嘅，即係你碌色仔啦。咁就呢一個活動係100%係睇運氣嘅。咁我今日就中過2次2500幣啦。咁 total 5000啦。咁算係好彩嘅，係啦。咁其他人都唔撚中，我都中到，咁其實就叫好啲咯，係咯。咁同埋你問我嘅嚟緊啲加速器，咁嚟緊啲幣可以攞嚟買咩咧？就加速器先啦，跟住仲有領主裝備嘅材料啦。因為我計過就差唔多又升到一個 T， 咁咪搞埋條尾數咯，係咯。咁就之後就慢慢搞啦，我都唔敢升得太快，因為搞價屌你咩咧 online 屌冇啲嘢都唔啱升嘅，我都冇得升嘅，咁點搞咧？係咪先？咁所以而家呢個 moment 我係真係要放翻慢咯。我亦都建議大家玩呢個 game 係放慢啲去玩，唔好好似我咁樣行得太快。即係行得太快係第一，你之後係好撚快會冇寄託嘅，因為你同人哋打交亦都係一個問題咧。就一般人係砌唔撚低你嘅，因為佢屬性未全滿啦。尤其是你嘅寶石夠有翻咁上下級數咧，同埋去到呢個階段，我只會諗係一個反向嘅升級啦，升屬性啦，就升一啲人哋唔撚升嘅屬性啦。過往就好多人都覺得屌騎兵冇撚用嘅，係咪先？唔好搞啦，係咪先？錯撚晒啦。咁而家呢個 moment 咧係極度有用啦。咁一般人嚟講，騎兵封晒頂都係去到12級度就封咗啦。好多人都係。就算黑洞又好，乜撚嘢都好，佢都係大概去到10到11級嘅啫嘅寶石。咁你騎兵都去到14、15級咧，其實你就真係高咗佢幾個寶石級數咧。嗰度你每一級就6格，6格就係24%啦。當你高佢三個 grading 嘅話咧，其實就相差72噶啦。假設你裝備滿級，對方未滿咧。鍛造滿啦，滿埋級啦，咁其實佢鍛造如果同你相差係5級嘅話咧，每件裝備咧，其實你殺傷力同埋個生命值都相差咗100嘅，咁嗰度係肯定係佢致命傷嚟嘅。呢個就係講緊佢落後嘅問題啦。同埋通常一般情況之下啦，而家呢個 game 唔係計你一個人屬性有幾撚高啊，而係佢係計你有幾多活躍玩家。你係有幾多個人幫你去集結去打人哋？就個情況等於我上次測試咗啦，咁就4個。但係我嘅裝備夠高級咧，我係可以較埋時間啦，去到佢臨攻擊我之前咧，我較翻1到2秒咧就衝翻去城堡啦，就反殺佢啦。咁你有2套裝備，正常嚟講咧，佢部隊數量得翻30零萬咧，係殺得到㗎。咁呢個亦都係你最快攞得翻呢個城堡嘅速度啦。咁如果其他人有屬性嘅，咁同你一齊出去，咁其實較好時間，咁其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真係要大家係醒啦，要夾得到啦。同埋我發覺就呢排我係之前咪有啲撚樣抹黑我嘅咁。佢係好撚慣企喺呢個位噶嘛，條撚樣咁就佢呢排唔撚冇蝦我咯，好撚好笑，唔知做乜鳩係咯，消失咗。可能講得太多戇鳩嘢，咁就覺得冇用啦，講你嘥鳩氣嘅，人哋都唔撚信嘅。咁其實就自己自動波消失啦。咁因為條契弟上次就喺我呢度附近啊嘛，係咯。咁其實我又唔係好撚介意佢抹黑唱衰嘅。咁其實佢講我啲乜嘢都唔重點嘅，你唔好牽涉到任何喺一個遊戲以外嘅人咧就冇問題嘅，係嘛？咁
佢抹黑我亦都係成為一個叫做笑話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呢個遊戲我亦都同我哋現實做人相反啦，就我哋通常咧就動手唔動口嘅，因為你同啲西餅咧講太撚多嘢咧就廢撚話嘅啫，直接打就係噶啦，一犯規就打啦，唔需要同佢講咁撚多嘢嘅，講得兩講咧就有撚排講噶啦咁我又玩個遊戲咁，我亦都冇必要同你糾纏咁撚多嘢，錯撚咗咪打你咯，係咪先？就係咁簡單你反而同佢講太多嘢咧，佢哋係有撚排同你拗嘅，即係嗰啲廢柴啦，即係啲即係嗰啲叫做當呢個 game 係農夫嘅嗰班撚樣啦，咁就大家玩唔撚埋嘅，因為你係一個戰鬥型同你一個農夫型咧，係思想行為觀念都唔一樣嘛，係嘛？咁呢個話撚到明嘅就係講緊一個戰鬥遊戲，咁你有打鬥係亦都係一個叫做好正路嘅行為啦。係咪戰爭遊戲冇戰爭嘅？哇！屌你老味，你唔好講笑啦，係咪先？戰爭遊戲冇戰爭，咪即係變咗做咩啊？開心農場啊，係嘛？咁你玩開心農場，你根本啲嘢都唔撚使升啦，係咪先？呢個 game 佢核心就係要打交啊嘛，你唔撚打交邊度好玩嘅啫，係咪先？咁個遊戲佢本身佢嘅 design 係咁樣啊嘛，唔係講緊咪佢原先唔係咁，咁所以我哋大家真係要好明。我哋玩呢個遊戲，呢個 game 係玩緊啲乜嘢咧？我哋真係要好清楚咯，就唔好自己都即係講緊係亂晒龍咯。即係最緊要你要好明確咁樣去做一樣嘢咯。咁呢樣嘢就清清楚楚咁玩就會玩得過癮啦，同埋舒服啦，同埋最終都係講緊你有冇拍到一個豬隊友，亦都係好緊要嘅一個部分啦。咁之前我即係講緊喺我未移民之前，我對於呢一個遊戲我都係有一啲誤解啦。我分享下我自己嘅個人睇法啦。以為你係拍住啲高戰嘅玩家好撚過癮啦，其實就唔係嘅。當你拍撚住個高分低能嘅人同你一齊玩咧，係撲街啦，死啦！稍為嘅對手強少少咧，你就真係講緊你好撚難打，因為佢唔識點配合，佢唔知佢想做乜嘢啊嘛。咁佢唔係講緊有個極強嘅反思能力啦，同埋個臨場反應唔得咧，其實都死得嘅。即係你問我，喂，我寧願要一個極度高戰嘅冇乜腦嘅，定係想要一個團隊啦，即係好似而家呢度咁樣，咪可以開到5-6個集結嘅嗰班人啦。我係寧願要呢一班人，我都唔要一個同我屬性相近嘅，因為你呢個遊戲唔係靠兩個人去打嘅，屌你係成班人一齊去打啦。咁仲要大家係要識得去幾倍集結啦，同埋講緊嗰個叫做夾時間啦，同埋真係要大家嗰個配合啦，仲有你嘅舉一反三嘅能力咧，即係呢個 moment 你覺得應該做啲乜嘢啦，係嘛？當人哋集結緊，咪個立撚晒炮台，你應該點做咧？咁其實佢集結緊你嘅時間，其實你可以好多方法去立翻個炮台啊嘛。只要你夠屬性，咪做得到呢樣嘢咯。咁你個屬性係嚟自於你大部分屬性滿晒啦，同埋你寶石夠高級，呢個係一個最大嘅核心問題啦。咁亦都係有啲人會問嘅，屌點解領主高咁撚多級？即係有啲人 T 去到 T3、T4 啦，但係佢打唔撚贏一個 T2嘅，因為個寶石低級啊嘛。咁呢樣嘢唔係我講嘅，係實驗證明咗出嚟，就真係你領主高1-2個 T 唔係問題，但係你寶石你低2-3級咧，係呢度嘅差距係好大啦。即係好多時候你見到屌點解你紅撚晒喎，但係你贏到人咧？咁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。咁即係大家唔好捉錯用神去做咗一啲叫做唔係咁重點嘅嘢，而夾硬去升撚咗佢啦。其實係冇乜意思嘅。咁同埋第二樣嘢，我一路都講嘅就係呢個 game 佢要留撚住啲玩家啦。咁第二，佢係會開放好多資源俾一啲叫做唔多課金嘅人去立，因為佢唔開嘅話咧，其實佢亦都係會面對緊啲問題啦。就你活躍玩家流失，亦都係一個
問題咧。咁第二就係講緊即係將心比己嘅，好似阿神來又好，出奇又好啦，或者其他嘅外國玩家都好啦。咁其實個問題就即係你玩緊到嚟啲嘢開始滿級，你開始係冇咗寄託，冇咗個慾望咧，係會令到你係覺得屌好啦冇癮嘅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呢個階段，我就真係開始覺得冇癮，係真係開始有少少覺得冇癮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大家唔好諗住你會唔會離撚開呢個 game 啊？黐撚線嘅。咁喺我嘅潛意識入邊，我咁樣玩法，我唔係唔諗會離開嘅，只不過我係玩嘅頻率係高定係低咁解啫。咁第二樣嘢啦，咁我嚟緊我呢個禮拜咧，咁就會有嗰個三文啦，係啦。咁到時三文咧，我會分享出嚟點樣去鎖關，去 lock 咗成個關卡嘅。咁就到時希望成個攻略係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其實關鍵嘅核心咧，都係呢個中間位啦。就係呢度嘅朝神殿啦，因為你見得到佢過去呢個位咧，其實佢係有幾個關卡可以過嘅。咁其實你高戰同埋中戰咧，你擺部隊喺度啦，咁你臨近開波前嘅7分鐘咧，全部堆晒過去啦，咁就集中鎖住喺呢度先。咁目的係令到班你啲對手係入唔到嚟先啦。你第一個你飲頭啖湯啦，咁就鎖關卡呢樣嘢係好撚好玩嘅，但係你要係成班隊友有共識啊，你要識得去分配翻你嘅戰力，而呢一樣嘢亦都係好緊要啦，唔係講笑啊！你玩呢一個 game 你係需要一個團隊嘅，你一個人硬強都好啦，你冇其他人幫你，你強極都係得嗰3隊人嘅啫，咁你唔會做到好好成績出嚟嘅，你係要一個團隊大家去合作啦，同埋就首先唔好一開波就諗住屌我要拆撚咗分先，我先係嘛？咁你好多啲西餅玩家都係好慣係咁嘅，大家唔好諗呢啲嘢。你要諗嘅就係我要點樣贏撚咗個比賽，將佢所有嘢攞撚到最高啊嘛，係嘛？拆分係從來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。你有本事你識玩個 game 任何活動。屌你老咩？你話拆分喎，係嘛？劍聖啊，得翻臨尾嗰10分鐘啊，我啲分數可以腎上腺咁飆升出嚟，仲撚得啊！你唔撚識玩咁，你一開頭咁，你梗係打人拆分啦。咁你識玩嗰班開頭人哋係要 head 住你分數啊嘛，我領先咗你先，等你一動都冇，真係你一動見咗物都攞唔撚到咧，咁你咪就係講緊你有個領先啦，係嘛？同埋你真係講緊呢個遊戲係要調配啦、配合啦，同埋你真係要學識化整為零嘅一個策略咯，唔係講緊全部人堆撚晒喺一個地方冇用嘅。最緊要係你大家要識得去調配翻你嘅兵力啦，同埋個部隊數量要識調整啦。咁過往好多人都錯嘅，包括我自己都係。屌你咩？你手撚住個普通嘅嗰個死人關卡撲你，梗係滿晒人嘅。咁其實就多撚餘啦，係咪先？咁人哋打你唔撚贏，咁你擺咁多人喺度冇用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多咗嘅，咪真係講緊你自己調配錯誤咯，係嘛？你打一場戰役係好講你自己臨場反應啦，你睇到對手係咩料啦，咁你要針住一個核心人物啦，你打得贏佢嘅，你追撚住佢噶嘛，你令到佢冇機會逃出你視線啊嘛，咁唯有係咁樣去鉗住人哋嘅啫。咁呢一個就係講緊你打三文係個策略，就係要識得鎖關卡啦，你要頭陣攞到中間位啦。守到啦，當你自己同一啲中層玩家去守到咧，咁其實你可以調翻轉其他人出去攞人哋啲地方啊嘛，都係攞分啊嘛。咁同埋嚟緊個劍聖，我亦都係會即場係會再做埋嗰個攻略，即係我會一炮過做埋錄影啦。咁到時成個策略係會同啲人講點打嘅，因為要視乎你遇到個咩對手，呢樣嘢好撚緊要啦。咁第二就係人哋嘅協調能力會唔會勁撚過我哋咧？唔知噶嘛，係有2個因素嘅啫。你只要你遇到啲人嘅屬性低你少少咧，其實你係有個優勢就夠玩噶啦。咁即係大家要
了解人啲活動唔係話特別難打咯，你打人亦都係有個策略咯，同埋你要識得去運用，即係你成個團隊大家點樣夾點分配啊嘛。你劍聖燒得最多嘅，對於一般玩家嚟講咧，就係加速器啦。加速器唔敢點算啊？咁咪鑽石咯。係通常你低戰中戰嗰陣玩家其實都得喺一個地方，唔係好去其他地方啦。咁佢哋最主要都係駐防啫嘛，係防守。咁燒嘅係加速器啊，燒得最勁啦。咁通常我自己係慣咗。一開波就去人哋對面揦撚咗人哋啲嘢先嘅，因為開頭佢係有免費加速器俾你攞啊嘛。咁你開頭嗰陣梗係去咗啲遠程嘅地方先啦，攞咗啲免費嘢啦。咁你近距離嘅，咁你嗰扎就好啲噶嘛。咁你有啲中戰佢有咁嘅加速器，咁咪中戰守住先咯。咁你低戰咪再出嚟咯。咁其實呢個亦都係好考驗時間，因為呢兩個活動其實都係得60分鐘，其實我哋係冇乜時間去思考嘅，啲時間係諗諗下就覺得好撚快。尤其是你開集結，我當你個集結2分鐘，咁你呢個戰役係60分鐘嘅啫喎，你開30個集結就冇咗個時間咯。雖然你係可以開幾個集結啦，但係你如非必要係唔撚可以唔開咪唔好開咯。我上次打都係㗎，我真係唔需要開嘅，我寧願自己單拖攞撚咗撚咗啲嘢，然之後嗌佢哋駐防仲撚快啊！我燒鑽石啫嘛，傳送啊嘛，咁呢個咪就係效率咯。咁亦都係要大家100% 去配合啦。咁同埋呢啲夾鬼佬都真係好撚棘㗎，唔係講笑嘅，即係成班都唔知做乜鳩，好似夢遊嗰啲咧，話撚到明駐防，但係唔係喎，佢哋集結打人哋嘅喎，好撚好笑嘅喎，個戰力又唔係高喎，得嗰500-600%集結射佢。咁你行軍時間又係講緊幾分鐘，你集個結又要1分鐘，係嘛？你呢度去撚咗5分鐘，就嘥撚咗成100萬部隊，咁咪戇鳩咯，做呢啲咁嘅行為咯。你集結人哋，不如我單拖嚼撚低佢啦，係咪先？咁佢呢啲就真係浪費兵力，係嘛？咁你手建築物亦都係可以攞到分啦，同埋你識玩嘅咪知道啲分點樣去叻翻嚟咯，係嘛？咁呢個就係講緊你嘅策略同埋你嘅調配啦，亦都係。個團隊合作係好緊要咯。咁好啦，成個重點就喺呢一度咯，同埋呢一個10秒大冒險咧，其實係100%睇運氣。咁第二樣嘢，你有冇運氣咧？我唔知。咁佢去到最 top 咧，就去到2000關嘅啫。咁我今日已經係玩咗成一半噶啦。咁個問題嚟啦，睇你自己想攞嘅嘢，即係譬如話你每個人嘅階段唔同啦。咁有啲嘢可能係佢嘅價錢未必係好似你平時攞開咁靚咧，就真係冇必要喺呢度攞啦。即係譬如話我呢期就係要錘仔啫喎，我其他嘢唔搞喎，咁呢個活動咪唔諗玩咯，係咪先？唔一定係要100%要真係玩嘅。你就等於你問我嘅屌個通碎片。我下一隻英雄我都夠啦，我仲儲嚟把托咩？係咪先？起碼出咗嗰代英雄之後，我先會再儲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個就係講緊你嘅策略有幾強，就嚟自於你自己對於你嗰個階段需求有幾了解咯。唔係所有嘢都唔係講緊喂鳩倉咁。你譬如話你而家買咗啲嘢，你半年之後先用嘅，咁死得啦咁。你買嚟做咩啊？你唔係嗰個階段有咁嘅需求啊！即係你問我嘅而家，喂啲錘仔好撚靚價喎，咁送多萬個俾你啦，係嘛？3折，咁你俾我都冇撚用㗎。問題就我係唔需要用到咁多錘仔啊嘛。咁第二問題就係我唔夠咁嘅材料啊嘛。咁我點搞啫？係咪先？你冇材料先至係死症。同埋我亦都真係一路都上次有個師兄同我講嘅，即係佢啲冇升咁快嘅咁。而家唔升都升撚咗啦，咁點咧？咁咪放翻慢啲去升咯。咁唯有係咁樣啦。咁個問題就你唯有係講緊將啲技thuật擺翻落去，領主嚟緊要搞搞喎。咁你成 lot T3咪 T3 咯，T4咪 T4 咯。咁你咪計住條數嚟搞咯，係咪先？咁冇咩其他特別嘅。咁我最核心係人都知，我係搞寶石嘅啫嘛，係嘛？跟住我 KVK 攞分嘅，唔係就係靠交速器咯，咪點啫？我唔撚靠佢，我點
碌到成 B 分翻嚟啊，係嘛？咁亦都係講緊你唯一最平成本就係加速器啫嘛，係嘛？你計翻港紙，你大概係平嘅話嘅價靚咧，你大概5毫子一個到嘅咋，係咪先？你個價錢咁撚樣，其實都唔係話貴啦，係咪先？咁亦都想講咧，就若果大家真係玩 T11嚇，你真係逐個兵種嚟開，會好少少嘅。你真係預足一個兵種啦，因為我後邊條數我唔知啦。我上次TT 師兄 send 咗份嘢俾我，就佢解鎖去到升到去一個兵種咧，即係呢一格啦，mix 咗呢一格黃金步兵咧，佢就係13500個金沙。咁好啦，呢一度咧我就真係唔撚知佢係要幾多材料啦。佢後邊嗰3格我唔知㗎。咁你通常你為咗啦，就佢練兵亦都傷嘅，係燒好多材料嘅。我記得上一次我最高紀錄好似係48B 材料，我冇記錯。跟住去到尾係燒剩得翻36B。咁係計埋所有嘅科技嘅研究啦，係啦。咁你呢度亦都係要燒材料啦。咁你每次10M，咁10次得100M啦。咁呢啲係有限數嚟嘅啫。咁佢除咗練兵，你練兵之前最好係乜嘢咧？就係你升埋佢嗰個死人步兵訓練嘅材料減少，呢樣嘢係好撚緊要。我冇記錯，我最高紀錄咧，佢練一轉兵啊，好似係22M 木材㗎。你練10次咧就係220M 噶啦，100次咧就練撚咗你 2.2B 噶啦。咁呢度係有伏㗎。咁你升緊咗呢個之後就會好啲，減咗50%啦。咁你 2.2B 再減50%都變翻係 1.1B 啫。咁你 1.1B 亦都係可以接受範圍啦。咁同埋第二樣嘢啦，有樣嘢要注意嘅就係治療步兵消耗材料嘅減少，呢一個部分亦都係好緊要。因為佢假設佢原身啦，當你打場皇城咧，咁平時我打開都係用大概600M、700M 嘅木材啊、麵包啦。咁而家撲街啦，去撚到成700幾、800M 啊，仲要升咗級先至燒得冇咁勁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好 basic 嘅常識邏輯啦。咁然之後去到第3格啦，就係個步兵急救咧。咁佢就唔需要話好急著升嘅，佢只不過縮短翻你嘅治療時間啫。呢個係唔等使嘅，真係阿 TT 講嘅。呢啲唔撚等使嘢嚟，唔撚等使嘢嚟嘅，咁就唔需要話刻意去升咯。都係有活動咪趁活動拉下分先咪升下咯，冇嘅就喐都唔好喐啦。咁大致上佢成個 T11咧，佢係有個架構啦。咁我都係呢排先再研究翻。屌你老味，原來咁撚樣撲你一街啊，係咪先？本身你材料係夠嘅，即係我就算我而家呢個 run 啦，我啲材料玩到去嗰個叫做TG8，我諗我亦都係會有足夠嘅材料升級啦，亦都唔會差好遠啦。咁因為上次移民嗰陣就好撚大鑊啦，就跌撚晒啲木材。咁啊一跌唔係講緊跌少少喎，佢係跌咗成30B 喎，撲佢個街。咁所以就變咗成壇嘢我都棘嘅鉗嘅，搞到我而家啲資源咧係唔對稱嘅，啲數啊 match 唔到啊。咁所以啲人見到我，即係有啲人會同我傾偈，屌你乜你全部都冇攞翻啲木材嘅，因為我啲木材啲數量唔平衡啊，係其他材料一樣啦，但係木材唔平衡，你都要平衡翻條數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咪盡攞咯，係咪先？咁你可以點做啫？因為你平時冇嘢搞噶啦，你唔撚去農地，咁有咩搞啫？係咪先？咁唯有係咁樣拉，盡量係利用個時間去拉翻所有資源都平衡翻先，係 match 翻個數量先咯。咁嚟緊下次再練兵嘅，咁咪計數啦，係咪先？我當我係要練啦，咁假設係要搞步兵啦，咁係步兵嘅話就當佢係12M 一次啦，就乘翻
12M 一次啦，咁就乘翻嘅嗰個次數咧就乘翻250次啦。咁佢呢度咧，假設我真係練100萬步嚟咧，佢就燒撚咗我咧就3B 嘅材料噶啦嚇。咁若果你係未升嗰一個叫做你未升嗰一個叫做咩？你未升佢減少資源消耗咧，嗰度你撲街啦！你係變咗成條數係 6B 噶，係好撚得人驚噶。你練 1M 步就已經係燒你 6B 噶啦嚇。咁所以大家都真係玩 T11亦都係要玩得有技巧咯。咁因為佢要升嗰10級咧，我都真係唔係好記得佢要幾多材料咧，由第一級開始啦。咁呢樣嘢好似阿 TT 師兄有嘅，咁到時大家如果真係要搞 T11咧，我可以俾翻張圖大家。去到臨尾咧升級咧，佢大概要幾多金沙？咁加速器嗰度我就真係唔係好記得啦，我就係記得佢解鎖個兵種，佢 total 要燒幾多個鐘頭加速器，大約數啊，攞埋官職開埋國王技能嘅升級係最快噶啦，咁都要燒成3400小時，唔撚係講笑條數。咁所以變咗大家如果真係要解鎖一個兵種咧，就逐隻嚟啦，唔好一次過搞撚晒，搞晒你就好撚悶，好似我咁樣企撚咗喺度啦，屌冇咩搞喎，悶喎，係真係悶噶。咁大致上嘅嗰個流程就係咁樣咯，係咯。咁你玩 T11亦都係盡量慳得慳啦，因為佢後期如果你真係佢需要好多材料嘅話咧，我哋就算你課金都好啦，你都肯定唔撚夠燒，因為佢真係燒材料係燒到好誇張啦，嗰條數都真係唔係普通數嚟㗎。你 6B 材料，就算你普通課金玩家，你都未必係頂得順。屌你老味 6B 唔係啊嘛，100萬啫喎 6B 係咪？200萬就 12B 㗎啦，300萬係嘛就 18B 材料啦。你重貨係唔撚見緊一半啫嘛，但係個問題嚟啦，你嗰啲唔係重貨，啲一仆街係冇咗木材，咁你點搞咧？咁你話有農場 account 都死㗎，咁你唔會有幾廿 B 喺度㗎嘛，係咪先？叻極都好，咪得幾 B 係咪先？咁呢個就係講緊你玩個 game，你真係要識得計掂條數啦，條數係好緊要咯，唔好諗住屌啲資源都係咪都用唔晒，唔好諗呢啲戇鳩嘢。佢到時開發啲新嘢出嚟，真係屌你咩一槍同你10B 木材，咁你仆街企咗喺度，係咪先？你唔好諗住佢唔會，佢真係會諗出嚟㗎，係嘛？佢係令到你所有資源都燒撚到盡㗎，係嘛？咁第二就係講緊亦都有個師兄就分享咗嗰個嚟緊佢升嗰一個 T6啦，咁佢嚟緊就解鎖 TG6啊嘛，咁佢解鎖 TG6佢亦都係需要提煉啲黃金啲乜撚嘢啦嚇，總之又係好撚大工程，好撚複雜啦。咁佢嗰粒數量佢已經係 send 咗過嚟俾我啦。佢升 TG6大概 total 要用幾多資源啊？乜乜柒柒啊？咁其實到時解鎖即係我哋呢邊306最快應該係3月份，應該3月尾左右先會解鎖，或者4月頭咯。我大概時間係咁咯。咁所以你變咗你好多嘢，你真係要事前有個 ready 咯。你係寧願慢慢做，好過你急撚到賴屎咯。你一急到賴屎，你係撲街啦，真係會又係賴嘢嘅。咁同埋就呢個佢同彈珠機咧，有都想講埋。佢呢個同彈珠機係有個好撚大分別。佢彈珠機佢命中率係接近 guarantee 你係攞到某樣嘢啦，但係佢呢一個係好撚跳掣嘅。你見到佢嗰幅死人飛人棋咁樣，佢係格格都唔撚同啦，你中嘅位置都唔一樣啦，所以變咗佢係即係大家見得到我攞到啲乜嘢啦。佢係所有嘢係隨機㗎，佢通常跌得最多就係加速器啊、金啊，跟住就有呢一個冒險幣啊，仲有個經驗值啊、錘仔啊，咁佢都有嘅。咁其實你呢個 moment 錘仔喺我心目中係呢個階段我唔需要住。咁你話金咪儲埋咯，咁。加速器就必需品啦，咁經驗值就係人都知，永遠都唔夠用噶啦。咁你呢啲係 perfect 嘅嘢嚟啊嘛。咁除咗係個錘仔我冇乜用之外啦，其實其他嘢都有用嘅。咁啲鑽石大家亦都唔好睇少，屌好似冇乜用咁喎。咁其實唔係㗎，你通常啲鑽石都係攞翻嚟轉普通洗煉石啦，或者
係加速器咯，咁會嘈好係會嘈啲嘅，唔使刻意特登又要走去買咯，係咯。咁樣玩就會係將你啲資源整化再整化，咁樣就會係好少少啦。咁呢個遊戲亦都係講緊你識得分配資源啊、調配啊、物盡其用啊，同埋當然去到最後要識你個數口要好撚精咯，唔好玩撚到自己屌仆街唔夠材料喎咁死啦。咁你升任何嘢一定要有個預算咯，唔好搞撚到你自己話仆街啦。KVK 嗰日先發覺唔撚得喎，咁搞撚到開常規咁，其實就好撚無謂嘅。通常我自己啦，完咗一場 KVK 咧，我都會諗定屌下一槍我應該升啲咩咧，諗係會用2-3日時間諗嘅。啊，下一槍target 寶石咁，譬如話15級、16級咁咪儲材料咯。咁係個玩法上就會係咁樣去玩咯。我自己就中意由活動完 KVK 完咗之後再計數啊，應該升啲咩屬性咧，咩唔夠咧，咩緊要咧，係要諗你自己條數啦。咁我之前都講嘅，寵物就真係低級寵物就真係唔好攞高級石頭去洗，真係嘥撚氣嘅，係嘥撚咗你自己啲子彈嘅啫。係洗隻高級低級寵物係完全冇咗個意義啊！你寧願真係留翻啲材料啦，去洗隻熊啦。咁隻熊衰極都好啦，都有300萬實力啦，係咪先？咁佢都加到20幾個 % 俾你，都叫做合理啊，係咪先？咁你再高一級嘅嗰一紮就完全係兩個世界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再高階啲嘅係加49㗎，係嘛？咁我梗係使隻49㗎，好過使隻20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屬性差咗1倍，但係我用嘅石頭數量係一樣嘅，咁我點解要使隻低級嘅咧？係嘛？咁好啦，咁呢一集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即係呢個 game 嚇，佢所有乜撚嘅活動又好啊，甚至乎佢要洗練都好啊，呢啲好撚實濕撚滯嘅咧，都基本上啲攻略都解決晒咗啦，已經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啦。呢個遊戲都真係比我想象之中係簡單咯。唯一複雜嘅就係你打皇城佢補給嘅時間啦，你要計嘅行軍啦，個加速器狂躁啦，呢度係極度考你嘅策略，同埋你要識計時間，同埋你仲要識得分配條隊，邊兩個隊係攞嚟反殺翻人哋嘅。咁呢啲亦都係講緊你要去計咯，係咯，同埋點解有第2、第3套裝備嘅衍生出嚟嘅用意係啲乜嘢？除咗打交之外，你打皇城亦都係用得上咯，係咯。咁呢一集咧就到呢度先啦。